Oops。情緒係我哋與生俱來嘅一部分，好似身體一樣咁重要。佢有陣時都會唔舒服，甚至病咗，呢個就叫情緒病。講起情緒病，大家第一反應係咩呢？跟住一世冇得醫呢啲誤解。其實好多人對情緒病都唔係好了解。一連3集情緒研究所帶大家好好認識一下呢個聽得多識得少嘅問題。而今日我哋就嚟講一個常見嘅情緒病——抑鬱症。你覺得抑鬱係咩嚟㗎？就係呢一個病會令到你比較難去喺一個低谷裏面上翻嚟嘅一個病咯。我覺得抑鬱係一種唔開心，即係困住咗喺度，但係一種病咯，控制唔到嘅。即係你遇到件事之後好傷心啊，係咪？冇乜嘢講咁。咁你覺得而家嘅學生最令人抑鬱嘅事會係啲咩咧？家庭因素或者讀書嘅壓力啦嚇。可能唔開心咯，面對唔到一啲問題咁咯。應該係原生家庭或者唔同嘅嘢導致到唔開心，係好連鎖效應咁樣導致到唔開心，唔係應該係一件事咁樣，應該好多件事積埋一齊。就係可能面對有好多唔同嘅創傷啊，或者有好多唔開心嘅嘢就連住咁樣嚟啦。好啦，咁我哋啱啱就睇完咗個訪問，就知道原來一班青少年對於抑鬱症係有啲咁樣嘅睇法嘅。咁到底事實係咪真係咁樣呢？我哋就邀請咗淑姑娘同我哋做一個訪問嘅。多謝你今日嚟邀請我做呢個訪問啊。係。咁我哋就不如直接單刀直入問咗第一條問題先啦。咁到底點解會患上抑鬱症呢？抑鬱症咧，其實個成因可以有好多嘅，咁啊都係因人而異嘅。咁但係而家大部分嘅講法咧，都係話可能同有一啲嘅創傷經歷啦，又或者係經歷咗一啲人生好重要嘅事件，譬如係經歷咗人際嘅衝突啊、失戀啊，甚至乎咧係一啲家族遺傳嘅歷史，即係譬如啦，可能屋企人自己都有曾經患過抑鬱症嘅，咁可能患上抑鬱症嘅機會咧，其實都會比其他人高嘅。點樣判斷自己或者係身邊嘅人患上咗抑鬱症㗎嘛？其實抑鬱症咧有主要幾個症狀咧都可以尋得到嘅，係啦，譬如第一啦，就話大家可能經常都會聽到嘅係情緒可能突然之間好低落喎，係啊，成日都會好想喊嘅，係啊，而第二咧我哋都會比較常聽到嘅咧就係一個人突然之間情緒會變得好猛震，好容易會焦慮嘅。而呢一個第三咧，其實都比較少人咧可能會特別好講啦，就係其實佢會好批評自己。係啊，覺得自己呢樣唔好，嗰樣唔好，甚至乎咧會有一啲想死嘅一啲諗法出嚟。即係抑鬱症嘅人就會變得有啲可能有啲情緒化，或者會指責自己咁。咁想問下係咪只係睇落去唔開心嘅人先至會有機會患上抑鬱症？而家咧其實我哋成日都會有一個 term 咧叫做微笑抑鬱嘅，其實就係講緊喺人前面咧經常都會笑嘅，係啦，表現得好開心、好開朗。咁但係去到背地裏嘅時候，得翻一個人咧，佢其實就會覺得好孤獨。咁啊，都有一啲咧，其實頭先講過一啲抑鬱症嘅症狀，譬如啦，都會係成日批評自己啊，甚至乎係有一啲想自己嘅諗法。咁所以如果細心啲觀察嘅話咧，其實都會分辨到佢可能嘅一啲抑鬱嘅症狀。點解？咁如果自己或者身邊嘅人患上咗抑鬱症，咁我哋又可以點？如果自己嘅話咧，其實就可以留意多啲自己一啲情緒嘅狀況變化啦。譬如有冇突然之間覺得有段時間會變得好暴躁啊？會唔會有好焦慮啊？咁另外咧都可以有多啲時間咧係關注自己多啲嘅。係有時可能我哋會覺得抽少少時間每一日去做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好似好奢侈。咁但係其實可能就係呢啲時間咧會令到自己嗰個情緒可以調節得好啲嘅。好多人以為抑鬱症只不過係心情差咗啫，但其實佢係一種真實嘅情緒病，需要專業嘅診斷同埋介入㗎。唔好覺得佢跟足一世冇得醫，其實透過心理援助、藥物或者係一啲生活嘅調整，好多人都可以慢慢好返㗎。如果你或者身邊嘅朋友成日覺得自己冇精神嘅話，唔好自己一個人頂住啊！可以即刻打我哋呢度嘅電話尋求專業援助，佢哋會提供到一啲免費秘密嘅支持俾你㗎。咁今集講咗咁多關於抑鬱症嘅嘢，希望對大家都有幫助啦。我哋下集情緒研究所再同大家講下其他情緒病嘅知識啦。拜拜。
中意呢條片嘅你記得 like 同 share，仲要 like 我哋嘅 Facebook，follow 我哋嘅IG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啊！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